呢個簡單啲咯。冇路真冇路唔得咯，真係。冇路啊喂，隔離咯，隔離啊隔離啊。隔離咪即係絲帶，冇得玩噶咯嘅。冇路咩？冇喎，爬上冇路喎。絲帶啊？係咪封咗頂喎？係咪有個大石頭封頂啊？嗰度直攀唔得，直攀唔到應該唔得啦。我見到好似唔係啦，唔係佢。壞咗嘢啊！邊個咯？點知係得絲帶路啦？上啊！喂，小心啲牛哥，好直喎。馬有手位，有晒位都熬啦。擺個手位腳位，我驚你食鬆啫，掹佢穩陣啲。啊，唔緊要。哦，近啲唔驚喎。仆街吉撚！喂，唔得咯。喂，真係照去啊，牛哥。好一隻喎。喂，上面呢度會唔會好啲啊？唔得，過翻嚟啦，係啊。冇啦，上對上唔到啦，滑身啊成日冇啊，過唔到啊。即係都冇啦，都行絲帶走咯。係啊。好危險啊！係啊，頂住。喂，你坐翻落嚟啦，呢一級跟住環繞過嚟走啦。你落翻呢度咯，如果係。我話畏高，帶頭住啦，定啲嚟，上嚟呢度後邊呢度。哇！牛哥腳都軟埋啊，上到。大佬。放線啊！孤陽三難崖，南崖最後上邊嗰段好簡單。頭先牛哥下邊嗰洞上邊右邊絲帶，再右邊嗰塊壁爬。越接血越向前的，哇都唔係喎原來。係啊，呢個好直啊！但安全相對安全嘅，頭先下邊你個後邊拋落去就玩撚完㗎啦。呢度上到嘅，安全啲啦，相對。啊，隔離嗰邊啊，傳統絲帶路線上，我係爬石頭。仲比高拖時間，個人仲高過我嘅。好啦。